Hello Hester。Hello。Hello 三友。Hello。你好。咁我首先想問下你哋個背景，你可唔可以分享下你哋個背景啊？你哋做咩工㗎？Hester 分享先。OK。咁我之前就係喺無國界醫生嗰度係做 fundraising 嘅工作嘅。Yeah。咁我就其實喺 Nike， 即係一間運動品牌公司啊，咁就做批發嘅。批發。係啦，都做咗5年啦，差唔多。咁你做咗幾耐？我做咗大概2年幾3年。OK。 Yeah。咁我而家想問PCT 呢個 hike 咧係咩嚟咧？你可唔可以詳細解釋下？Hester 解釋。PCT 就即係 Pacific Crest Trail， 就係喺美國西岸由墨西哥 border 一路有一條 trail 咧，會直接上到去 Canadian border 嘅，全長就大概係4265 kilometers， 4265公里。咁就好似過3個省。係啦，會過3個州。第一個就係加州啦 ，California， 跟住會過 Oregon， 同埋最後就係華盛頓州。聽講好多人係由4月5月就開始，點解要揀4月5月去開始咧？其實呢個山徑最大嘅難度，即係除咗因為佢嘅長度啦，就係因為佢個地理環境嘅問題。因為大家都知道，其實加州就係沙漠啦，咁加州中加州咧就係雪山嚟嘅，跟住北加州咧就會係變咗沙漠同埋雪山嘅一個交界點，一個熱帶雨林嘅交界點。大家知道沙漠一定係好熱嘅。如果你喺暑假嘅時候去開始沙漠嗰一段咧，你會絕對係缺水，水會係你最大嘅問題。因為喺沙漠嗰段其實水係我哋最大嘅挑戰嚟。你變咗就4月開始咧，就會係天氣未開始熱，你就可以由沙漠嗰段開始去行1個月。咁跟住但係咧你就會唔使喺3、4月嘅時候咧去掂到個雪山。因為當你穿越去沙漠嘅時候咧，大概6月度啦，你就啱啱係雪山進入夏天嘅季節，你就唔會遇到暴風雪。咁你就變咗唔使熱又唔使凍，你就要掌握住呢個即係呢個時間去完成呢條 PCT。咁我自己都係去做啲 research， 我睇PCT 嗰個 trail， 咁好多人我讀翻嚟咧，好多人就喺墨西哥嗰邊開始，佢哋唔係喺加拿大邊界嗰邊開始。咁你可唔可以分享下點解個個人係會喺墨西哥嗰邊開始咧？點講咧？因為條路嘅設計咧，原先嗰個即係第一次行 PCT 嗰個人咧，佢嘅設計係由南向北行，係啦，咁變咗呢條路徑，無論係修葺啦、路段嘅整理啦，即係譬如你要過一個山脈，你總要係意識形咁行嘅，係咪？咁你上到去之後，你落山咧就變咗個斜度，可能個需求可以斜少少都冇問題，因為你落山，但係上山就要意識形。咁變咗第一個人行嘅時候咧，佢一定會有呢個取態，就係南向北行，上山易，落山難少少唔緊要。當你調翻轉行嘅時候咧，成件事就變咗啦。因為條路嘅設計咧，全部係車，變咗你落山嘅時候你就落意識形，但係上山嘅時候咧你就會好斜，又唔使去到直上，有啲都係意識形，但係會相對係斜。再加上就係好多個支援點啦。水源嘅分佈啦，都係就翻南向北行嘅人去攞水嘅。咁係啦，你哋曾經話佢要帶好多水，咁你喺開始嗰一階段咧，你哋帶幾多水咧？究竟？我哋第一日係帶咗7日嘅食物，再加每人7日食物，再加每人6公升嘅水。6公升嘅水，咁相當係6 kg， 每公升水1 kg。係啊，每人要帶6 kg。OK。因為第一日已經係都一個好 tough 嘅路段，因為係頭嗰20個 mile 英里係冇水嘅，所以你必須係要攞住咁多水去行晒呢20個 mile 之後，你先至可以游水完。
咁曾經我分享過你哋行緊個 PCT 有啲叫做 Angel 啊，係咁你可唔可以解釋 Angel 係咩咧？你想唔想講？你講。你講啦。我講。唔使搶手㗎。禮讓啊。其實好 Angel 係一啲志願人士，佢哋曾經係行過 PCT，或者會喺嗰個路段成日行山嘅。佢哋知道呢一段路最艱難嘅地方係乜嘢，咁佢就想去幫人手去克服呢啲困難。即係喺嗰個trail 有一段係好難過去，補給嘅佢哋就喺嗰度等緊你嘅。冇錯。又或者係未必嗰個人喺嗰度等我哋嘅，好似我哋喺沙漠嗰陣時，有一啲路段可能係成40個英里都冇水嘅，咁點算咧？你40個英里冇水，我冇可能孭，有可能嘅，會好辛苦。係啦，我要孭10個 litres 嘅水，咁係太辛苦啦。咁所以好多有啲 trail angel 就會係喺中間一啲路段，譬如可能會隔20或者10幾個 miles， 佢哋會預先擺定好多嘅水喺度。即係可能幾百加侖。咁即係你每日都會見到呢啲 trail angel？未必每日嘅，係睇翻嗰個 trail。如果嗰個 trail 係好似我頭先咁講係好缺水嘅，大家都知道嗰個 season 一定係好缺水嘅，咁就會有一啲 trail angel 自發性，佢就會擺好多幾百個 gallon 嘅水喺度，就方便 hikers 可以喺中途已經可以攞到水。咁中間可以補給咁樣咯。咁嘅俾我一個印象，即係你行緊呢個 trail 咧，有好多呢啲志願人，冇錯，做個輔助。冇錯。OK。除咗頭先講喺 trail 上面會有人擺水啦，其實仲有啲 trail angel 咧係喺 town 嗰度嘅，可能喺我哋每一次落到去個 town 嗰度做 resupply 嘅時候咧，其實都有一啲 trail angel 會喺度，佢係可能住喺嗰個 town，跟住佢會係佢間屋可以俾一個位置你，可能俾喺個 backyard 去後花園嗰度，可能俾個位你可以搭營，又或者可能直情俾屋企裡面可能你有個床位，或者你可以打地鋪，去俾你喺個 town resupply 嘅時候，你可以唔需要花費好多錢，而你可以喺個 town 嗰度住宿一晚，跟住俾你做 laundry， 俾你洗衫，俾你沖涼，係啦。咁好多 angel 佢哋做呢啲咧都係佢唔收費嘅。但係你可以俾翻 donation 捐款俾佢嘅。所以總體嚟講，其實angel 我覺得可以分幾類。第一種就係頭先我哋叫負責水方面嘅 angel，咁嗰個好重要。喺沙漠路段其實有幾個路段都係全靠佢哋去幫手。因為美國有個好處就係好多山徑其實都揸到車去，佢哋可以揸車送啲水嚟。跟住另一種 angel 咧就會係提供食物嘅，純粹提供食物。佢會揸車喺一個中間乜都冇，總之有條馬路嘅，無啦啦有個人揸住架車，食唔食嘢啊？飲汽水啦，請你食嘢。呢個係俾食物嘅天使，即係 angel 啦。咁另外一啲 angel 就會喺提供住宿，有一啲 angel 咧就負責提供接送，佢會不停喺嗰個山徑個出入口啦，同埋個鎮中間不停咁來回揸車，因為有啲路段其實雖然係有馬路，但係渺無人煙。即係就算你唔係星期六日咧，可能你等1個小時先有一架車。咁嗰啲 angel 就不停咁落車人。我自己去上網讀咧，我都唔會知道會有呢啲trail angel。如果我唔問你哋，我都唔會知道有。其實係俾我印象好似係一個輔助組嘅嚟嘅。冇錯。所以我哋叫呢樣嘢做trail magic。trail magic。有時佢嘅人可能唔喺度，佢純粹放個無啦啦喺條路隔離放個冰箱。你諗下，當你係夏天嘅時候，你見到樹底有個冰箱，一打開入邊全部都係汽水、啤酒，好似見到禮物咁樣。係啊，你見唔到個人嘅，但係佢擺咗喺度，我哋就會叫呢啲做 magic 咯。因為佢根本就係一個 magic，係奇蹟嚟，其實呢個係。無啦啦喺沙漠嗰度有個奇蹟。係沙漠。嗱，咁我想問下你哋個動機嘅。你話之前你哋係做緊工啦，咁你哋係做工嗰個朝9晚5返工放工嗰個生活方式，咁你喺嗰一個地步咧，點樣去到
去到呢個思想話我想去行 PCT， 咁你可唔可以分享下咧？一齊分享先啦。因為我覺得而家呢個年代嘅人，好多人都係為咗工作，然之後就為咗買樓、結婚、生仔。所有嘅人嘅路都係一模一樣，我哋身邊好多人嘅路都係一模一樣嘅，但係佢哋唔記得咗自己究竟中意啲咩，唔記得咗自己其實我都有興趣，我都有夢想，跟住所以我哋就覺得我自己係本身係好中意周圍去旅行，發掘唔同新事物嘅人，咁所以我覺得我係咪成世就係坐喺個 office 嗰度朝九晚五咁對住個電腦，冇咗我自己想去做嘅嘢咧？咁工作得耐都會有少少滑咗牙啦，叫做悶地啦，所以都有想有啲新嘅衝擊，或者想有啲新嘅事物。咁所以我哋就決定不如辭職去一個長嘅旅行啦。OK， 咁你話你想去旅行啦，咁個個人都係想去旅行嗰個想像係去巴黎啊、歐洲啊，咁你哋又話去旅行就去行 PCT， 咁就係好特殊咯。咁你可唔可以分享下你覺得呢一種旅行咧又你覺得係對你係咩咁重要？你係要揀呢一種旅行咧？因為我覺得有一啲嘢應該係要趁後生去做嘅，例如呢啲咁體力上需要花好多體力去做嘅嘢，我都想喺後生嘅時候可以完成到佢。西人有一個 phrase 叫做 bucket list， 咁即係呢一個人生一定要做你想做啲咩，咁佢哋揀一個 list， 咁就叫做 bucket list。係冇錯，係我都有聽過。如果我嘅出發點會係其實每個人都應該離開自己嘅 comfort zone。係你咁樣先會有一個新嘅動力，會發現一個唔同嘅世界。當你長時間留喺同一個地方同埋環境嘅時候，你會缺乏嗰種創意，你嘅人會缺乏嗰種動力。你嘅眼界會收窄咗。所以我覺得難得揾到自己嘅太太係肯做呢樣嘢嘅，去嘅就唔會係巴黎，一定係去一啲對於我哋香港人嚟講一個好遙遠嘅地方，就係譬如去南美啦。我哋行 PCT 之前去咗7個月南美啦。咁 PCT 對我自己嚟講咧，就係一個我唔可以講挑戰，會係另一個體會，因為我都本身都中意跑步行山。咁我自己都未試過長時間住喺郊外，呢個感覺會係點樣嘅咧？我完全冇電話、冇電腦、冇得沖涼、冇得洗衫，咁樣去生活，我哋做唔做到咧？其實人需要嘅嘢有幾多咧？你依家充滿物質，我哋坐喺一個好靚嘅環境，有電腦、有橙汁、有蘇打水，冇晒呢啲嘢，我哋生唔生存到咧？我哋係仲享唔享受呢個生活咧？呢個就係我想追求嘅一個答案。呢個好答案。好有深度啊！係啊，好。嗱咁講去 PCT 我相信你唔可以就咁盲目衝入去，就咁去行啦，就去行。咁你哋之前做啲咩準備工作啊？做啲咩計劃工作咧？準備工作就交俾你，因為全部都係佢負責嘅。其實我就咁講 PCT 呢一 part 啦，南美嗰啲唔好講。其實 PCT 想當年，我相信早5-6年前咧，要準備嘅工作好多。點解咧？因為嗰陣時行嘅人唔多啦，認識呢條山徑嘅人都唔多。咁變咗你需要拎到你嘅補給物資啦，你需要去城鎮嘅交通啦，嗰啲資訊啦，其實都好唔完全。咁變咗你要做好多功課去幫自己手去安排每一個點，甚至乎譬如喺 LA 已經寄晒所有嘅食物去之後嗰4個月，呢個係一個好龐大嘅事情嚟嘅。但係今時今日咧，其實已經唔需要，因為 PCT 已經好成熟啦。每年有3000幾個人行，咁電話亦都已經有一個 Apps， 有晒 GPS 導航。咁說實話，每一個鎮都係想做生意嘅。咁3000個人，每人同你買一件嘢，其實都係錢嚟。咁變咗城鎮同路中間嗰個聯繫咧，其實好過以前好多。咁你變咗截車啦，譬如你之前
我從來冇見過有人喺度截車，我唔會再去。但係當你經歷咗幾年，有3000幾個人喺同一條路不停咁截車，啲司機亦都會覺得佢哋係行 PCT 咧，再去冇問題。咁變咗呢一方面嘅準備咧，你就會省卻咗。因為你唔需要再記嘢喺後邊啊，你去每一個鎮咧，你都已經可以買到嘢。咁呢個我覺得係一個好彩嚟嘅。反而最大嘅難度咧，會係體能。體能，即係佢哋譬如 Hester 咁樣啦，佢雖然有行開山，但係要行咁長距離咧，對個體能個需求，對你嘅身體需求其實好大。咁就呢方面嘅練習，其實早半年前就已經開始，即係出發前半年前。咁你做啲咩做練習咧？我哋去健身啦，去多啲跑步啦，去行山啦。行山都會係可能係孭住背囊，或者行啲距離長少少。我哋都有試過做啲2日1夜或者係3日2夜嘅行山訓練嘅叫做。係啦，冇錯。咁去體會下3日唔沖涼，自己咩嘢食會係咩感覺嘅？因為我哋從來都未試過。咁呢個做不單止係一個練習，做一個試驗啦。冇錯。睇下試下 ，OK， 我而家去到2日啦，咁我仲有啲咩缺乏？冇錯啦，冇錯。或者係我有啲乜嘢？原來呢樣嘢，我呢3日2夜我都係冇掂過。我係唔需要佢。OK， 咁你哋行緊 PCT 嗰幾月咧？你可唔可以分享你哋最喜歡、最開心嗰啲階段咧？最開心、最享受嘅階段，我估應該可能係我哋喺中加州一個叫做 High Sierra 嘅即嘅一段路段。High Sierra。係啦，因為嗰度係內華達山脈。內華達山脈係啦，嗰度係我哋一路行嘅路段都係可以睇到好靚嘅雪山。雖然嗰度個海拔係好高嘅，全部我哋其實都講緊係要係3000幾4000嘅路段嗰度不停咁上落。但係嗰度個風景係最靚、最寧靜、最靚、最心曠神怡嘅令人。所以嗰一段我哋應該係我哋係叫做最中意嘅路段啦。成條 PCT 其實個路段其實都相對係比我哋想象中其實係叫做容易嘅。其實因為可能佢已經係好發展得好成熟，好多路段都已經修葺得好好。咁係問題，我哋係要面對係啲上落山個幅度，同埋有陣時高海拔，可能會有少少唔習慣。你行咁高你哋有冇覺得有陣時難啲呼吸？其實冇，因為其實去呢個旅程之前，我哋都去過好幾個高海拔嘅地方啦，即係尼泊爾我哋上過去個 base camp 啦 ，Annapurna base camp 啦。咁我哋去到中國國內有啲譬如青海嘅地方，我哋都上過啲高海拔嘅地方，咁所以都試過幾次，其實個問題都唔係好大嘅。再加上其實你孭住個背囊，其實你都唔行得快，咁所以你喺慢慢行嘅情況之下，就都唔會呼吸困難，因為最怕係其實係心急同埋行得快喺高海拔。同埋個路段我唔會係即刻由低海拔突然之間即刻上咗去高海拔，我係慢慢爬升上去，所以其實都已經有好幾日你可以慢慢去適應嘅。OK， 咁你行 PCT 啦，每日你要track 住行幾多公里？咁如果有1-2日你哋冇達到嗰個目標公里，咁你哋有冇擔心呢個感受啊？其實都冇嘅，因為雖然我哋有定到每日行幾多，但係始終我哋係嚟體驗啦，係嚟享受啦。有時都唔會太硬性規定。好彩我哋就算係有一日行唔到，通常都係爭1-2個 mile。咁我哋可以第2日去追翻。咁最壞嘅情況，因為我哋香港嚟啦，我哋美國嘅簽證有時限啦。咁我哋有諗過最壞嘅情況咧，都係搭車去跳過一啲路段，都好過去逼自己咁辛苦去追一個 target。即係如果係咁我點解要嚟行咁辛苦？即係我每日一定要行30㗎，唔得㗎。如果唔係我對唔住自己。即係我哋冇呢啲咁嘅規例，其實最多咁咪搭車咯。何必逼到自己咁辛苦咧？唔係，呢個係好方法，咁就唔使俾咁多壓力自己。冇錯。不過好彩我哋都
每一次都做到我哋嘅每日達過嚟嘅目標，所以都可以嘅，冇問題。咁你 Samuel 你有冇喺行 PCT 有個階段係最喜歡最開心咧？其實我同 Hester 一樣，都係最中意行 High Sierra、內華達嘅山脈，因為我補充多少少啦。因為其實內華達山脈咧，點解咁對我嚟講咁吸引咧？因為佢穿越咗美國最有名嘅其中3個國家公園，一個係帝王谷國家公園啦，一個係美洲杉國家公園啦，另一個就係優勝美地國家公園 （Yosemite）。呢3個都係應該係全美國除咗黃石以外最有名嘅3個國家公園嚟。咁我哋穿越咗3個公園，睇到唔同嘅地形變化，呢個對我嚟講係好深刻嘅。另一件事我哋就係登上咗去美國本土最高嗰座山 Mount Whitney。Mount Whitney。咁其實難度唔係好高嘅，不過我征服咗美國本土第一高峰，呢件事都唔錯啊。所以對我嚟講呢個係好難忘。再加上氣候，我哋好好彩咧，今年算係小雪年，因為上一年行嘅人咧係大雪年，佢哋係行唔到啊，要跳過啊，因為個程度係我哋係我哋見到條路，佢哋係大雪度係過唔到去，即係見唔到條路嘅。係講緊有依屋頂咁高，你見唔到條路。連塊牌你都見唔到。你喺個樹嘅中間度穿插，其實好危險嘅，隔離可能係懸崖嚟。咁即係換句話說，你哋揀得個合時嘅。好彩，係啊，因為冇錯，除咗大雪，仲有就係內華達山脈有好多溪澗，有好多好急嘅深溪，因為佢始終係雪山啦，有好多水溶咗會流落嚟。咁今年我哋小雪年咧，啲深溪一啲都唔深，咁我哋就好輕易嘅過到啦。上年我知道咧，有啲深溪係去到心口，其實好不幸地上年係有2個人係死㗎啦，喺佢深溪。因為過河佢跌咗落嚟。跌咗啦，每年行 PCT 都有人死嘅。或者有人失蹤，有幾個到而家未揾翻。其實相對有啲危險，有啲路。所以佢通常內華達山脈嗰一段咧，都叫你最好結伴同行，唔好一個人行。OK。咁你有冇跟另外一組啊？我哋本身自己係組咯，我哋有4個人，好夾。我哋本身係啦。OK，咁我哋講咗啲開心嘅階段。咁行 PCT 有冇啲階段你覺得係最困難最辛苦啊？如果我覺得係頭1個星期係地獄嚟嘅，係真係地獄，係真係好辛苦。經歷咗地獄。係啊，因為好多人都係咁樣講嘅。你行一啲咁長途嘅山徑咧，第1個星期你係會覺得最難捱，因為你要孭住好重嘅嘢，你要孭糧食，你要孭水啦，你仲要孭住所有露營嘅物品啦。咁你個身體未能夠適應得到，咁所以你頭1個禮拜咧，你係會全身都痛，每一寸都痛，頸以下全部肌肉、手臂、膊頭、腰、腳就更加唔使講啦。你孭住咁重嘅嘢，仲要繼續行山上上落落，加上因為我哋係喺沙漠啦，咁我哋又唔係好適應當時嗰個氣温啦，始終我哋香港過到嚟，咁喺沙漠嗰度又熱啦，又曬啦，又唔夠水，又好乾燥啦，所以我自己係用咗好耐嘅時間先至可以適應到呢一個行山嘅生活嘅一開始。咁所以我第1個禮拜係我每一晚我都想我做乜嘢要響度啊？我點解唔喺屋企瞓覺？所以我第1個禮拜係最辛苦。之後慢慢開始習慣啦，亦都開始識到好多唔同其他嘅行山，即係喺山徑嗰度識到好多唔同其他國家嚟行山嘅人啦。咁就應該話開始享受嗰個生活。咁去到後期過埋中加州，去到北加州嘅時候，就我覺得已經開始我係突破咗自己啊，已經可以即係各方面體能啊，同埋所有嘢已經適應晒嘅時候，就之後嘅路就易好多。咁所以最唔想行，最想去放棄係第一個禮拜。之後都冇話係好唔開心，令到你好想放棄，好想唔行。我係冇試過嘅。
哦叫做，OK，係啦， OK，叫做冇試過嘅，係啊。咁你咧，Samuel 有冇？我覺得如果體能上，我自己覺得整體嚟講，呢條 PCT 都算易行嘅，係因為易行係啊，因為我行開山喎，我行開長途嘅都，但係冇雖然冇咁長啦， OK，但係我覺得佢嘅斜度對比香港嘅山咧，其實好算平緩，因為佢本身呢條路嘅設計其實除咗俾人行咧，佢係可以俾你騎馬行，哦，所以佢唔會有呢啲，佢全部都係咁樣，即係啲馬都可以行到。咁但係都有一個路段最辛苦，我相信係因為今年係山火年，好多路段係啊冇錯，其實基本上由南到北都係燒緊，係啊，尤其是去到北加州同埋 Oregon 最嚴重。咁對我嚟講最困難係嗰一段，因為你一來冇風景睇啦，因為好大煙，最差嗰陣時能見到我諗得100米。你見到有啲塵飛落嚟，我哋見到有啲煙灰飛落嚟。第二朝你起身，你個營上面全部都係煙灰，咁你會覺得唉咁辛苦，即係你吸啲空氣又差，你又冇景睇，咁就變咗嗰一段對我嚟講會係即係覺得最相對嚟體能上係最困難。咁但係我覺得困難除咗體能咧，仲分精神。精神上嘅困難咧，我覺得最大嘅就係 Hesa 頭先講啦，佢自己未適應啦。但係另外兩個隊員咧，其實就相對比較強，佢哋好中意行得快。係啦，咁佢哋係啦，冇錯，你變咗做冇錯，佢哋行前，你又要追翻佢哋。咁我又要佢又追唔到啦。咁我要做一個中間人係追唔到。我要做一個中間人去調合，因為本身我算係一個隊長嚟嘅。咁你要做一個調整點？佢哋可唔可以行慢啲咧？你又可唔可以行快啲咧？大家可唔可以夾到一個速度係？可以一齊去行到嘅咧，呢個對我嚟講係精神上最大嘅困難，就係一個團隊去完成，齊齊整完成，到最後雖然係失敗咗嘅，最後得翻去分開咗行咧，大家，但係唔係失敗。呢樣嘢我覺得係對我嚟講係最成個路上最難，就係4個人點樣同一條心，或者去一齊完成呢件事。其實唔可以叫失敗嘅，因為我好明白，因為一場嚟到咁遠，我人生有一次咁嘅機會可以去行 PCT，我想自己一個去感受一下，係啊，即係所以我會明白點解會最後會分開咗行嘅。OK，想講mental toughness，咁我去跑，我都自己跑步過啦，咁我去跑10公里啊，咁我好多時都要做一個心理準備，我去到咩階段要跑得幾快，咁我做呢啲心理準備。你哋行 PCT 咧3000公里5個月，我相信咧會有好幾日你哋會起身之後。咁你話我喺呢度做緊咩咧？咁嗰陣時翻工，因為你哋都未去到嗰個 finish line， 咁你就起身或者唔知心情唔好嗰日，咁你就會話我而家喺呢度做緊啲咩咧？咁你點樣因為你行咁耐就會你個腦會不停會諗呢啲嘢，你唔想諗你。即係間中都會輸入去嘅，咁你哋點樣？因為咁耐時間會有呢啲好多機會諗呢啲嘢，咁你點樣克服呢啲思想咧？一陣講先。我頭先講最難嘅路段就係沙漠嗰度啦，我就係因為靠 Samuel 咯，因為我哋嗰陣時我哋係4個人一齊，咁所以我覺得我又講咗我想去行呢一個路段，我冇理由第一個禮拜我已經咁唔捱得，我要走去放棄㗎嘛，因為我其實係某程度我都有啲係想挑戰自己，睇下自己個極限係去到邊一度嘅，同埋另外一樣嘢係我覺得我承諾咗自己，亦都即係好多朋友都知道我係行緊 PCT 啦，我覺得我係應該要有一個交代。
所以我每一次哦，你當係一個唔係又唔可以叫做職責，但係我覺得我承諾咗嘅嘢，我要對呢一樣嘢去交代。係。所以我有陣時我第一個禮拜或者好初期我好唔想行嘅時候，我係會覺得我唔可以咁易放棄。我係呢個係自己應承自己嘅嘢嚟嘅。我同我朋友講，我要去行。PCT 我唔可以衰，即係難聽啲，我唔可以衰俾人睇嘅。所以我係 keep 住頭嗰一段時間，我都係 keep 住咁樣諗，跟住就不停咁樣行。好啊。咁你咧，Samuel？我點樣克服啊？我覺得其實頭先個問題同一般都市人打工嘅問題係一樣。即係我點解要打工咧？有啲人翻工起身嗰一下覺得好辛苦，又覺得翻工自己唔知做緊啲乜，或者人生好辛苦。其實我覺得要克服呢啲問題，同行山要克服每日起身，我仲要行咁長，其實係一樣，因為人生又好長啦，條路又係好長啦。咁點樣去克服呢樣嘢？其實你最緊要係有一個短期目標，同埋有一個長期目標。即係唔好睇咁長遠。主要要點樣可以行3千？冇錯啦，就係每日嚟啱落個目標。你好似譬如你呢10公里之後，我會完成。呢個就係我嘅目標，所以你嘅心理壓力冇咁大。咁譬如你翻工，我哋喺香港，即係我自己啦。對我嚟講，我嘅目標咧就係星期六日。我唔會諗出年嘅，我唔會諗放假。星期六日，我呢5日捱完，我星期六我有自己嘅時間，我有去做嘅嘢。咁其實行 PCT 都一樣。我知道行咗5日之後，我會落到去嗰個鎮，我會食到漢堡包。我唔會諗終點㗎啦，我要5日之後嗰個漢堡包。當你諗多幾次嘅時候咧，其實你到終點㗎啦。即係我覺得除咗長遠目標，可能結婚生仔、買樓，唔知做乜啦。做呢啲大目標之前，你嘅人生點過咧？你係咪淨係不停咁盲目喺度揾錢？你係咪淨係不停咁盲目喺 PCT 上面行咧？行到去終點唔係喎，你其實中間有好多要做。可能我去 San Francisco 去探親戚，去食中餐。你一定要有啲短期目標去幫你手去完成最遠嗰個目標。呢個我覺得唔理係翻工定係行山，其實個原理都係一樣。呢樣嘢幫到我好多去，你會完全唔會覺得悶，你唔會覺得想放棄，你唔會覺得時間好長，因為5日之後我放假。成個冇包，跟住你可以當翻工，咪繼續行咯。換句話說，你喺你個腦海中，你就係諗短期呢啲目標，不單止短期，你諗聽日係做啲咩？你就係諗緊點樣計劃去聽日嗰啲事。冇錯，你唔係諗去長遠下個月點樣去下個月啲事。冇錯，仲有4個月喎，點算啊？唔好諗4個月後點算啊？聽日點算？我仲短，我唔係淨係諗下一次去城鎮，我係諗嗰一日。我今日我行10個 mile 之後，我就可以食 lunch 啦。我去到嗰個點，我就食 lunch。可以休息啦。係啦。跟住又或者我再行多10個 miles，我就起型可以瞓覺啦。我係咁樣諗咯，不停每一日就咁樣諗。有啲似分期付款。係啊，但係你每一日咁樣諗，其實時間係過得好快。係啊，冇錯。OK，咁咁我自己分享我自己嘅思想。因為我頭先講過，我又跑10公里啦。咁我自己做嗰啲心理準備啊，做啲準備工作啊。咁我自己跑得成10公里，我就覺得達到一個成就的程度。咁我聽到你哋話我哋去行咗3000公里 PCT 啦，5月克服咗。咁我就覺得我呢個跑10公里嗰個成就咧，同你哋克服3000公里嗰個成就咧係超越去另外一個程度嘅。咁我就想睇下你哋角度點睇咧？其實我行完個 PCT，我覺得唔可以將自己去到我做咗一件好偉大嘅事啊！唔可以將自己英雄化。因為其實好多人都係完成得到行 PCT，比我哋時間可能更快更短，行得比我哋每日更長。我並唔覺得我哋做嘅嘢係特別叻，或者係特別比人哋特別犀利。只不過我覺得我係完成咗自己我嘅一個夢想。即係除咗 PCT，我哋之前仲去咗南美啦。南美係我好耐以嚟想去嘅地方，我覺得係今次成個旅程係叫做完成咗我嘅夢想。喺我喺後生
喺我有能力嘅時候，我係真係可以自己親身去體驗到大自然俾我嘅震撼。Good answer。我自己覺得成就冇乜需要去對比邊個成就大啲，因為咁樣會變咗可能有啲紛爭，有啲拗撬。即係撇除頭先你講嗰樣嘢，譬如可能 PCT， 有啲人會覺得我行4個月行完，有啲人6個月行完，其實大家都係唔同嘅成就。有啲可能比較自我中心定唔知什麼啦，比較好中意講我快過你啊，我勁過你啊，咁樣去對比，即係大家都係行完，但係對比，我覺得其實係一個唔同階段去完成到唔同嘅成就，即係我覺得10K 絕對係一個成就，對自己一個好大嘅成就。咁我哋又去完成咗另一個屬於我哋自己嘅成就，但係我覺得兩者拼埋一齊嘅時候咧，其實就係同等嘅呢件事。係啊，因為只不過係喺你嘅角度同我嘅角度，大家完成一個對自己嘅一個挑戰，完成到就係成就，成就就係成就嘅啦。係啊，我覺得有個人個挑戰。冇錯，我覺得無分大細，即係我唔會笑你嚇10K，唔好拎出嚟講啦，唔會嘅。OK， 我擺翻埋去。10K 係一個成就，成就係無分大細，即係你挑戰到自己就係一件值得去賞識嘅事啊。我反而覺得完成咗呢個事情之後，你識唔識得去同人分享？你識唔識得去改變你身邊嘅人？唔一定行 PCT 嘅，改變身邊嘅人，去離開自己嘅 comfort zone，去挑戰到自己未做到嘅嘢。呢樣嘢係比你完成到呢條路係更加厲害嘅一件事。你可以改變到你身邊嘅人，令到更加多人跳出自己嘅框框，去接受多啲新事物，睇多啲唔同嘅世界。即係10K，本身可能另外一個朋友唔跑步嘅，喂，我跑完10K 喎，好好喎感覺。真係咁，我可唔可以跟你玩下？跟住你開始帶動咗一個人同你一齊去做呢件事，到最後你多咗一班人去同你一齊玩，呢個感染力係對我嚟講係另一個成就。係啊，我都好想去做呢樣嘢。Hester 你頭先同我分享過去行咗 PCT 之後咧，如果你揸車見到人係去 hiking， 咁你就會去接佢哋啦，送去個目的地方。咁你可唔可以分享你經歷咗呢一個PCT 呢一個階段點樣改咗你個點睇個生活嘅方式咧？頭先嗰個係其中一個啦，咁但係我喺香港做唔到啦，因為喺香港係唔會有人咁樣截車。但係我不停都同外國嘅人講，如果你見到人咁樣截車，佢係 backpacker 或者佢係行緊山，你記得截佢，因為呢件事係真係好辛苦嘅，要咁樣企喺度截車。同埋我會，因為其實我哋今次嘅行山咧，我主要其實係想做多啲關於環保嘅嘢嘅。環保，係啦，咁其實我都希望可以透過今次行山或者我哋咁樣接觸咁耐嘅大自然，可以宣揚多啲環保。我嘅改變係，我覺得即係喺個大自然嗰度，我哋睇到或者其實行 PCT 嘅人好多時都係話俾你聽，話影晒最靚嘅景，雪山湖好靚相。但我反而係我都好多係影一啲俾火燒過嘅地方啊。一啲被破壞嘅地方啊，又或者甚至乎有人亂抌垃圾啊，我係會影呢一啲相，然之後我係希望可以將呢一啲帶俾人。其實我哋做緊，你簡單咁樣抌垃圾，又或者你簡單求其唔合法或者係故意嘅放一個火，其實你可以影響一個大自然好深遠。你亦都影響緊你嘅下一代。所以我嘅改變係，我會翻到去更加專心去做多啲係宣揚環保，叫人哋去多啲保護大自然嘅嘢咯。好。咁你咧，Samuel，你覺得行咗呢個 PCT 之後，有冇改變你個點睇個生活方式？其實都有嘅，因為喺 PCT 上面其實遇到好多好好嘅人啦，即係佢哋好嘅程度，你會覺得喺香港係唔會發生，即係你唔會無端端有人邀請你去佢屋企瞓覺啊，唔會無啦啦行山有人請你食嘢啊。外國人即係喺山徑上面嘅外國人啦，有好多都係
好主動去幫手啦，好主動去交談同打招呼啦。咁呢樣嘢我覺得翻到香港，我會即係唔好講教導啦，我會將呢件事帶翻去香港，令到更加多人即係見到垃圾會幫手執啦，見到人起碼要打個招呼啦，喂你幾好嘛，你點啊？見到有事嘅時候要幫手啦。跟住另外就係，如果你見到一個人需要幫忙嘅時候，我諗呢個係中國人嘅特質嚟，佢哋好怕幫人手。係啊，佢哋會觀察，會睇，總有人會幫佢嘅。但喺 PCT 上面，我見到好多人係見到有事係即刻衝過去，主動去幫佢。尤其是係美國人，佢哋好主動嘅呢件事真係。咁呢樣嘢對我嚟講都改變咗我。係啊，我會好想翻去，如果見到同一嘅事情發生，我都會好主動去幫手，去提出需唔需要協助，甚至乎教身邊嘅朋友去做呢件事。唔一定係山徑啊，即係可能我哋日常生活都係。日常生活你見到遊客佢唔知去邊，我會主動行埋去問佢你需唔需要幫手啊？我帶你去啊！我覺得係我覺得我哋香港嘅城市係缺乏呢一個冇錯守望相助嘅精神。因為可能大家覺得語言唔通，佢哋冇咁嘅勇氣去幫人手。係啊，但係我覺得就算指手畫腳指地圖，你總會有幫到佢手。就算你幫唔到佢手，你有呢一個心咧，其實個遊客係感受到。係啊，咁希望做到呢樣嘢。好。最後一個 question 啦，如果你有識人佢或者個朋友啦，咁佢同你傾偈，咁佢就同你講我想去 PCT 啦，咁你哋就會有啲咩提議俾佢哋咧？體能同埋裝備嗰啲提議我唔講啦，係啊，心靈上邊，我覺得即係心理上邊喺出發前，你應該問清楚自己點解要行呢條路。係啊，你究竟想做啲乜嘢？你抱住咩心態去行？如果你抱住一個覺得威、覺得翻嚟可以同人炫耀嘅心態咧，我覺得你唔好行。係啊，我反而係如果你係想發掘自己個位置，究竟即係我嘅人生缺乏啲乜嘢，想得到啲乜嘢？其實呢段路係提供一個好好嘅思考空間，俾你去揾到自己。你如果係抱住呢個心態行咧，你會好過好多。如果你抱住挑戰咧，我哋見到好多呢啲人嘅，佢哋都會成功，但係佢哋會受傷啦，同埋到最後佢得到嘅嘢，可能純粹係喺 Facebook 話俾人聽，我好勁，係啦，我得到300個 like， 我行咗4000幾步啦，好勁啊！我覺得好多人咧係做一件事因為佢想去 Facebook 去登出去做咗嗰件事。係啊，冇錯。如果你抱住呢個心態行嘅，我唔可以話你唔可以行，但係可以好多地方都令你得到300個 like， 你唔一定要去 PCT， 你可以揾其他方法。你講咗啲軟件，我講下硬件。如果俾硬件就係補給嘅情況，即係如果我要俾意見，我會建議係，因為我哋最初開始 plan 呢一個山徑個路程嘅時候，我哋係 plan 大概7至10日，我哋先至落去個 town 嗰度去做補給嘅。因為每一次落 town 其實嗰度可能都嗰度已經會用咗你1日嘅時間，因為你要截車落去啦，你買嘢又再截車翻返嚟啦。啲嘢會唔捨得走啦。係啦，你又會食下嘢啦，飲下嘢啦。咁但係我哋所以最初 plan 嘅時候，我哋係預我哋都要7至10日先至去 town。但係其實喺成條 PCT 嘅路咧，好多時你其實4至5日你已經可以截車去到唔同嘅細小鎮嗰度去做補給嘅。咁其實我覺得反而你分翻開每次短啲咁樣行，你會容易啲去完成。因為你每一次要孭，你諗下要孭7至10日嘅嘢食，首先體力你係需要好多啦。第二你10日你喺個山上面其實好磨滅個意志嘅，即係好似頭先 Samuel 咁樣講，我話我行4、5日我就可以落灘，我可以有個當係一個獎勵，我可以飲汽水食漢堡包，咁其實咁樣條路係會易行好多啦。係啊，所以唔好怕嘥時間，唔好話嘥時間落去嗰啲城鎮嗰度，其實唔嘥時間，其實反而幫到你行條路係行得舒服。同埋其實你落到去嗰啲城鎮，因為 PCT 所有經過嘅城鎮咧，其實好多美國本土人都唔識，因為嗰啲城鎮係好偏僻嘅。
因為條山徑唔係喺城市隔離㗎嘛，嗰啲個山徑其實係喺西岸入少少嘅位置。咁其實佢經過嘅城鎮全部都係有啲可能最多得幾百個人住，有啲可能得50個人住喺度，最細嗰個鎮好似得10幾個人住喺度。係啊，咁所以你可以體察到，即係可以觀察到或者當旅遊啦，去到一啲舊式嘅城鎮，西部牛仔。係啊，佢哋全部仲係戴住西部牛仔帽啊，全部仲係好保存到以前美國嗰種風貌嘅小鎮啊，你會好開心，即係唔再係 LA， 唔係 San Francisco， 唔係 Portland， 而係一個真正嘅美國咁去發現到。係啊，咁呢個我覺得你落每一個城鎮，你都會體驗到佢哋嘅熱情啦，佢哋嘅文化啦，嗰啲建築物好好啊嗰種感覺。呢一種旅遊即係去 LA 唔會搭得到。因為你平時你去旅行，我作為一個遊客，我唔會無啦啦走去呢啲咁細嘅地方。絕對冇可能。我一定係去 LA 去 San Francisco，所以呢一個係一個好好嘅體驗，可以俾你感受到好本地嘅美國文化。OK，thank you，Samuel and Hester，握手，多謝你哋分享你哋嘅，多謝你嘅訪問。